者，多謝大家嘅支持。Hello，大家好，我係灰熊啊。我喺戲入邊我係飾演爆石嘅，成日戴住頂黃色帽嗰個警察係比較。大家好，我係劉德強 Rachel 啦，喺戲入邊飾演珊姐，好多謝今日大家嚟支持呢個電影。大家好，我係開心電視客戶服務部嘅新人 Nita 謝永欣，多謝大家。Hello， 大家好，端午節快樂！我係大學期 Yuki，咁入面飾演德仔。係啊，端午節啊，德仔好好喎，每一場都祝福大家。幾耐父親節？係啊，你哋呢個查案神探小隊就即係你企咗喺 C 位就問下你哋兩位先啦。係啦，兩位其實係咪第一次合作啊？灰熊同阿 Rachel。係啊，好似我俾佢外形吸引住咯。哇！因為你哋個髮有少少唔同啊，真人係啊。咁你喺現場嘅時候，即係點樣去？因為你哋一體嚟噶嘛，其實都係點樣去一齊溝咧？你睇住阿棟啦，係啦，當然啦。點樣去一齊去有啲化學作用出到嚟？因為大家都好中意你哋呢個，即係好似一個 V 字咁嘅一個組。係，你講先。化學作用其實冇啊，因為其實咧阿珊姐喺戲入邊佢係一個好認真嘅上司。冇錯。咁我同阿棟其實最主要係分擔嗰個角色就係點樣令到珊姐可以再威水啲咧。咁阿棟咧就比較睇得出啦，粒水啲嘢，成日都講 sorry 咁樣。係。咁我就比較不屑少少嘅，咁啊喺入邊咁就有個反差咯。咁但係跟住阿棟就成日話你唔好將你哋屋企啲嘢攞去現場啦咁樣。我唔知點解佢會咁樣講，即係佢覺得我同阿珊姐係一 pair，跟住之後屋企有啲咩情緒就帶翻工咁樣。咁啊其實實屬就唔係咯。導演佢就係咪諗到細思極恐喎？唔係，我知嘅呢個。又知，啱啱先知。唔係，同埋剪嘅時候係好覺嘅。剪嘅時候就係覺得做咩下下都針住你咧，係好覺嘅，咁所以大概知嘅。收唔到啦，收埋。Rachel 係咪都好中意呢個鋪排啊？我會覺得就都好中意嘅。多謝你。但係我會覺得呢個，我會覺得係導演同埋成個團隊好好，就係因為我個身形比較細粒啦。其實除咗阿棟啊、灰熊之外，你會見到我身邊就算有個女警都好，佢都高我好多嘅。咁就其實係營造呢個反差感，所以我就會覺得無論阿棟啊、灰熊啊或者其他飾演警察嘅演員都好多謝佢哋嘅存在同我嘅交流，先導致珊姐呢個人物咁突出咯。哇！所以導演係咪有即係要咁樣 pair up 唔同嘅演員擺喺唔同嘅位先可以，譬如俾壓迫感大家咁樣嘅？都係刻意想身形上有反差，咁有氣感，咁亦都在於其實佢哋之間有啲交流我都唔知，譬如我都好好奇，譬如灰熊啊、棟佢哋聽珊姐嗰啲反應啦，珊姐問你哋做即係查最緊咩嗰啲點夾出嚟我都唔知嘅，因為我已經無暇理會佢哋究竟點答啊，嗰啲節奏係佢哋自己撞出嚟嘅有啲嘢。咦！我哋嘅演員都參與好多創作，好多，真係一齊努力一啲嘅成果，非常之好。俾多啲掌聲我哋嘅導演同演員啦，一睇啊嘛，大家都係。咁呢個時候咧，有 Happy TV 又送禮物嘅時段啦，又好似阿珊姐手上係嘛，同埋喺大家手上都有我原來有個福開 TV 嘅曲奇，又送俾今日嘅觀眾朋友嘅。端午節冇錯啦，因為食粽驚大家太飽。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有冇啲朋友想同我哋